Hello， 大家好，我係中原商鋪租賃部嘅 Terry Ho， 咁好歡迎大家繼續收看我呢個二鋪零租啦。咁今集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內地零售企業咧就喺香港開業嘅趨勢嘅。咁近期啦，喺尖沙咀中港城咧2樓咧就進駐咗一個淘寶，咁聯同咗呢個香港一站式家居維修嘅平台咧，開設咗一個淘寶嘅實體店啦。咁裡面咧就係包括售賣一啲家私啦，同埋家品嘅。咁佢哋超過咗100個商家咧，就喺裡面進駐咗啦。咁亦都有成超過1萬件嘅家品，相信咧都會有好多人咧就會喺嗰度打卡啦，同埋咧就係購物嘅。咁嚟緊都會係一個行街嘅新熱點嚟嘅。咁近期咧有最新嘅消息咧，就係阿里巴巴嘅競爭對手京東。咁佢哋咧就係預計咧喺香港咧就會開設線下嘅實體店嘅。咁名叫做京東摩。咁咧佢哋咧就喺舊年嘅時間咧就係密鑼緊鼓喺香港咧都已經係招聘緊員工噶啦。咁而佢哋本身就喺深圳嘅華強北咧都已經有一個好大嘅旗艦店喺度噶啦。咁喺香港選址我相信都唔會細噶啦。佢哋主打咧黑白色嘅家電為主嘅，佢哋可能都會模仿翻內地嘅經營手法啦。咁就主打一啲家電啦，或者係手機配件之類嘅產品啦。亦都咧佢喺沙田咧就買咗一個利豐中心全棟嘅，亦都喺中環怡和嗰度咧做咗一個總部嘅。咁我哋相信咧，佢哋打算喺香港咧長期發展嘅決心都好大嘅。咁我哋會繼續咧留意下咧內地電商嚟香港咧開業嘅情況嘅。咁到時有消息咧就會同大家再繼續分享嘅。咁內地嘅電商咧就加快咗腳步咧嚟香港嗰度開幕啦。根據香港中原工商鋪嘅資料顯示，2月份嘅商鋪租務成交咧就錄到305宗嘅。按月咧就升咗約莫咧就62.23%，成交金額咧又去到2525萬嘅。咁按月增加咗咧就係49.23%。空置率方面咧，中環咧跌到6.91%，按年咧就大幅減咗1.45個百分點嘅。復甦趨勢咧都強勁嘅。尖沙咀咧亦都錄到6.17%，按月咧就微升咗0.04個百分點。但係按年跌咗2.71個百分點嘅。持續好多內地嘅零售企業咧都嚟香港啦，亦都政府咧好加強咗好多呢個國際盛事嘅，包括咗3月底咧就喺呢個啟德體育園裏面舉行呢個7人欖球賽嘅，遲啲咧仲會有好多嘅演唱會都會喺呢一個園區嗰度舉行啦。咁我相信咧就會引嚟大批嘅遊客喺度消費啊，嚟香港欣賞下呢個演唱會或者係體育活動嘅。咁我估咧，即係呢個商鋪嘅租賃方面咧，就會持續改善啦，減低呢一個空置率啦。咁我哋咧會繼續咧密切留意呢個租務情況嘅。咁我哋下集見啦。